大丈夫係我，要氹又要呵。我係王，王係我，細路同時係我，也在青春撞出花火。大丈夫係我，窈窕淑女多。我望人，人望我，有陣時迷惑過，內心清楚右邊一個最愛我。Oh very nice， 你襯我實在係 very nice。I love you， you love me， 冧得我愛你，我愛你。Oh oh oh very nice， 你至上我追，愛而我愛，似恒河咯。大丈夫係我，半世夜過咗，你為何認住我去夜蒲陪弟哥？實在督波唱緊 K 歌，點樣復課？你要信我，老公萬歲！婚前乜都係浪漫，婚後乜都係浪費。喂，你睬下我啦，好唔好？你咁谷氣做咩咧？你睇你谷到爆喎！你唔好抌低我唔理啊！最多我 say sorry 咯。對唔住啊，老婆，你唔好抌低我啊！點解我會喺度啊？琴晚飲醉酒啊！哇，瞓咗成日添啊！老婆，報應啊！做咩嘢要激親老婆啫？9669兩位啊！7年啊！7年前我就已經要同你離婚㗎啦。嗰日所發生嘅事，我哋而家都未能夠忘記。係啦，係咁上下啦個內容。究竟結婚嗰日發生咩事啫？麗心做咩嬲到而家嘅？鬼記得咩？一齊幫手諗下啦！唉，希望可以幫阿森哥嗌翻個老婆翻嚟啦！我就記得結婚當日，我就做兄弟嘅，仲出晒力咁借花車添。唉，咁多位兄弟，唉，真係辛苦晒大家，晨早流流要你哋嚟做兄弟啊！你試試啊！唔爭氣，森哥而家係大好日子。係咯，森哥娶到個好老婆，我哋好替你高興啊！係好彩啫。計我話最緊要咧，陣間啲伴娘啊姊妹團個個都要夠靚夠省鏡。死性不改啊你！放新數，今次你最幫得手，我班咁多靚姐翻嚟，唔好客氣啦。最緊要咧有氣勢啊嘛，價格咧都係精心挑選翻嚟噶。九死一生，一世唔發。搞三搞四，你唔係話抗生素，我結婚流流，你搞啲咁唔老禮嘅嘢俾我彈？喂，你又會咁大意嘅？你借車嗰時冇睇清楚個車牌嘅咩 ？Sorry 咯，眼大睇過龍，放心喎，下次我保證唔會啊。仲有下次你個衰仔我。9394兩位啊！唉，一定係個車牌出事啦！搞3搞4喎，真係開口中啦，麗心自憎添啊！邊度關個車牌事啊？我記得啦，當日咧係你做姊妹嘅，接新娘嗰陣咧，你仲搞咗個大頭髮添。係咩？搞啊！停家大佬！搞香港嘅 quota 都用埋。嗱，獎賞啊做完啦，咁我哋可以接新娘啦。係。獎上壓呢啲咁小兒科啊，前菜嚟㗎咋，我哋仲有 main course 未上。仲有，喂，過咗時就校長唔 like 㗎。誒，我理得佢啫，總之我哋姊妹 like 嘅係啊。哎呀，見你滿頭大汗跑嚟啦，最後一關。點啊？見你哋今日咁辛苦，俾啲嘢你哋補下身啦。唔係啊，尿袋。睇唔出你楊子晶呢，原來個心腸咁毒辣㗎嚇！咪就係啦，人做護士，你做護士，咁毒嘅，想揾男人要你都幾難啊！講咩啊？你以為你今日扮靚仔就得啊？你個烏搲佬啊！我夾唔夾得出關你鬼事啊？係啊，關你咩事啫？唉，唔好講咁多啦。阿麗心咧，裏面係等到
晒毛㗎啦，飲唔飲咧？你自己諗下啦。自己諗啦，飲唔飲？諗你啦，反正等咗咁耐啦，快啲飲啦嚇！喂，飲啦。一場兄弟上，梗係啦，一場兄弟嚟㗎嘛。一場兄弟上，梗係一場兄弟啊嘛！喂，一場點啊？冇晒兄弟啦噃，快啲飲咗佢啦！係啦，飲啦。都咪飲啦，有前冇後，飲咗罷就。好兄弟，你放心。今日如果你中咗尿毒嘅話咧，下半身我嘅。咁啊，唔使咁誇張，森哥，原來係啤酒嚟嘅咋？如果唔係，我點會飲到咁爽啊？喂，香咩啊？你啲咁嘅所謂兄弟啊，邊個夠抗生素咁有義氣啊？都係你識貨。就係知佢熱氣先益佢啫嘛。係啦。好啦，唔好嘈啦，我哋要開門利是，幾多錢？99,999。唉，知你哋啲女人貪錢㗎啦，俾夠10萬你哋啊嗱。咩話？麻雀10萬？唔該㗎，側邊班小妹咪難為你啫。嗰班姊妹啊幾兇殘，我哋都搞得掂。不過要老婆等咗咁耐咧，就錫翻啖先。好啦，耍花槍來分今晚啊，夠鐘啦，行啦。校長嚟啦！講走！你哋都算蠱惑啦，整隻咁嘅嘢嚟當開門利是，姊妹搶實兩！試下你睇下，哎呀，結婚係大好日子嚟㗎嘛，到窮寡難咗陣大吉利是咯。你嗰釘書機穩唔穩陣㗎？係啊，臨急臨忙邊度揾針線啫？將就下啦。結婚都要將就？有炮啊！冇釘書機喎，咁點啊？嚇？有計！唉，好彩我有急才咋，識得用雙面膠紙黐翻你條裙框。喂，臨時臨急你邊度揾雙面膠紙咁叻啫？好易啫嘛，咪喺你對車頭公仔嗰度掹出嚟噶咯。嚇？咁都得？你仲笑得出嘅真係，唔怪得麗心姐嬲啦，咁唔老禮。係啊，咁好似係我衰嘅。喂，不過麗心家唔係嬲我，嬲森哥喎，咁關我鬼事啊？咁麗心姐嬲咩啊14583咪啊7年前我結婚嗰日就應該同你離婚嘅。嗰日所發生嘅事，我呢一世都唔會忘記。家嫂啲怨氣10足10因素臨死，叫張無忌認住啲仇人講，真係諗起都令人心寒啊！家嫂嬲乜嘢咧？新抱茶。奶奶啊，飲茶？哎呀，我等飲呢一杯新抱茶等咗好耐啦。唔好嬲，唔好嬲啊！結婚大喜日子啊，老婆。唔好意思啊，家嫂，我唔係有心㗎。冇心都兜口兜面噴，有心就兜頭諗。唔緊要，奶奶，水為財嘛。啊，老爺飲茶啦，老爺飲茶啦。好，老爺飲茶。唔該。唔係啊嘛，結婚嚟搞啲咁嘅嘢。老頭，車房未閂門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。救命啊！放過我啦！唔好嬲，老豆唔
小心嘅啫。誒，大家都冇心㗎，我知道。鴻運當頭啊，呢啲叫鴻運當頭啊！大家帶你，大家帶你。唔怪得之家嫂嬲啦，結婚咧就女人最重要嘅日子啊嘛，偏偏咧至猥瑣嘅就兜口兜面。但係唔關阿心事㗎噃，我爆胎啫，冇理由入佢數㗎嘛。 9413兩位啊！7年前啊，結婚嗰晚，我早就應該同你離婚啦。嗰晚發生嘅嘢啊，我哋一世都唔會忘記啊！你勁似啊，唔做你都嘥晒啊！直頭攞得視帝啊！呢叫咩？麗心姐上身啊嘛！上身唔通係？大佬大嫂，祝你新婚快樂！如果命裏早注定分手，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一個係咁，兩個又係咁，跟我經理贈慶啊！飲醉啫，飲醉啫！喂，嗱，拉佢落嚟啦，搞出人命啊！騎嚟乖，騎嚟幫我哋唱啲咁嘅歌。今日麗心姐大喜日子嚟㗎嘛？鬼精你咩？我哋4大天王咧就一早就預備咗一個環節，賀下麗心姐。搞我個場去！今日係麗心姐大婚嘅好日子，我哋4大天王以我哋嘅面子啊，請到八仙嚟賀佢。八仙唔係神仙嚟嘅咩？點請嚟啊？眾仙班齊賀壽，有請八仙來。你點解要嚟啊？急如律令，冇。香果路道，寒霜子道，與動分刀，何仙姑道，勁，真打。好啊，好啊！喂，咁掂嘅都俾你諗到啊？得啊！我一世人呢結一次婚嘅啫，但係冇一樣嘢咧係順風順水㗎。喂，既然你夾埋嚟整我婚禮咯，咁好啊！嗱，你聽住啦，咁多人去死，又唔見你哋去死。點解個電話打極都唔通㗎？10幾20個鐘㗎咯喎！你話麗心走咗去邊啊？俾你揾到大嫂啊，有用咩？佢根本就唔聽你解釋。喂，不過聽阿大嫂嘅講法咧，佢似乎最嬲你咧係7年前做嘅一件事。7年前？結婚嗰日喎。嗱，大嫂呢7年嚟咧對你疑心咁重，佢嬲你呢件事咧應該係同男人不忠有關。囉囉攣大酒店。囉囉攣大酒店？係喎，點解咁都諗唔起嘅？你嗰日仲偷偷地上酒。你個衰仔，你仲好講？我結婚流流，你整啲咁嘅嘢我嘆，我又傻更更咁陪你一齊癲。但係大嫂冇理由會知㗎。咪就係咯，呢個係我哋兩個之間咁多年嘅秘密嚟㗎嘛，我點會話俾佢聽啊？喂，點會發散晒人都揾唔到啫？香港有幾大啊？總之發散晒人同我揾到通知我。女，你冇事啊嘛？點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大姐大，要你擔心我添。我擔心你諗唔通就真。我諗通晒㗎啦。諗通咗咪好咯，兩公婆邊有隔夜仇㗎？我決定要同阿心離婚。一次不忠，百次不容。我根本唔能夠接受一個對我不忠嘅男人同我瞓埋同一張床啊！根本7年前發生嘅嘢，我由頭到尾都唔能夠放低過。講嚟講去，你都係放唔低7年前嘅事啫。咁到底結婚嗰晚，阿心做過啲咩啫？佢結婚嗰晚
就已經出去搞三搞四。你笑，好玩喎！笑嚟，1、2、3，好，再兩張嚇。你得啫，你得啫。嚟，聽電話先。快啲啦，三姨媽等住影相㗎。OK。唔緊要，我哋影住先。我影住先，嚟。喂。明鬼啊又係，喂，郭叔叔，見唔見我老公啊？好似話去咗街買嘢喎。呢個時候去買嘢，買咩啊？唔知啊。阿心行開一陣啫，你就疑心佢去滾啦。我冇起疑心，你自己睇啊。咩嚟㗎？哦，呢張紙巾嘛，喺火噴噴門口執㗎嘛，心解釋咗啦。呢張唔係卡拉 OK 嗰張紙巾啊，呢張係7年前我哋結完婚擺完酒，我喺佢啲衫度抄出嚟嘅，我一直保存到而家。睇住啊！哎呀！老公啊，你唔得就放翻我落嚟啦。得，我都未醉。我不知幾好力啊！由而家開始，高麗參真係我情深嘅老婆啊！大聲啦，俾人聽到唔好意思啊！我就係要話俾全世界知咯，娶到高麗參啊，不知幾幸福。我哋仲未換衫啊！喂，換衫先啦。老公啊！未換衫就瞓，成細路仔咁。第日啊，有排我湊喎。喂？咩話？你話今晚見到阿心上咗囉囉攣酒店？你肯定冇睇錯？我仲着住新郎禮服添啊！正所謂啊，偷食都識得抹嘴啦。佢又會留低啲蘇州屎啊，俾你見到嘅。佢係有抹嘴噃，不過唔記得將紙巾掉咗咁解啫嘛。哦，所以呢7年嚟，你就一直懷疑個老公喺出邊偷偷地搞震。呢7年嚟啊，人人都以為我係個惡老婆，將我老公當我反咁看住。但係佢哋有冇人知道，其實我冇得揀㗎。一次不忠，百次不用，難怪你咁着緊嘅。着緊有咩用？到最後我咪又看佢唔住。我又唔明啦，點解你可以忍到佢成7年？點解你當初又唔同阿心反面呢？呢個咪就係女人最大嘅弱點咯，衰心軟。嗰晚我成晚都冇瞓到，個心淨係諗住一等個衰人起身，我就攤晒證據出嚟同佢死過。點知老婆早晨。早晨。老婆啊，我有啲好緊要嘅嘢俾你睇啊！你睇咗之後一定會好意外。我都有啲好緊要嘢要俾你睇，你睇完之後一樣會咁意外。噔噔噔噔，銀行存摺。嚴格嚟講咧，係我嘅銀行存摺。雖然入邊咧唔係好多錢，但係我咁多年嚟儲埋嘅私己錢嚟㗎。你幫我睇做咩啊？我唔係俾你睇㗎，我係俾你揸手。嗱，由今日開始咧，我哋兩夫妻嚟㗎嘛。咁我嘅錢即係你嘅錢，你嘅錢咧都係你嘅錢。咁你自己啦，你自己唔使使咩？咁我以後要使錢咪問老婆攞咯。總之我以後每個月嘅人工咧就俾老婆揸 fit。你唔驚我刻薄你咩？結咗婚之後啊，兩公婆應該互相信任。咁老婆咁信老公咯，老公梗係信老婆噶啦。況且我應承過要照顧你一生一世噶嘛。
老婆，你又話有嘢俾我睇嘅，咩嚟㗎？哦，而家冇啦，唔使睇啊。我諗係我自己胡思亂想啫。咁我哋一齊煮早餐啦，嚟。就因為佢俾一本存摺你，所以你心軟。其實唔係單單關本存摺嘅事啊，其實仲有嗰種感覺，嗰種兩個人互相信任嘅感覺。喺嗰剎那，我真係唔想逼自己去接受老公對自己不忠，出去搞三搞四，所以我咪當自己呃自己又好，點都好啦。總之我唔想破壞呢段啱開始嘅婚姻咯。阿媽係過來人，我明嘅。所以我就唯有自己同自己講，係我自己疑心重啫，係個誤會嚟嘅啫，係我自己諗多嘅啫。只要自己嘅老公日後對自己乖乖地就得噶啦。講就容易，做就好難，係咪？真係估唔到，我每日都好擔心嘅事，終於都發生啦。我係點可以當咩事都冇先得㗎？一條刺插咗喺個心度，就算忍痛將佢拔出嚟，都永遠會有彈牙。呢7年我真係忍得好辛苦，定得好辛苦啊！我真係驚我日日咁擔驚受怕落去，我會發神經㗎。女人最怕嫁錯郎，仲有幾十年人要過，離婚就離婚啦。老媽子支持你。哇！你做乜嘢㗎？點揸車㗎？記你一個大果啦！四大天王揸緊啦！呢盒嘢係麗心姐吩咐我哋要交俾你個爛滾仔嘅，係咪炸彈嚟㗎？係炸彈啊，就塞俾老婆，你都夫妻情深咯。爆！係炸彈一早炸死你兩個啦！我哋唔會咁蠢，一定郵寄俾你嘅。個盒裡面啊，係你個仔7年前去揾嘅犯罪證據。偷食都唔抹嘴，佢見到咧就知道自己衰乜㗎啦。李心姐肯定同你個仔離硬婚㗎啦，你個仔肯定一支公過世㗎啦。撇！麗心真係咁狠心，要同我離婚？有得救，有得救嘅。小龍都同楊過喺絕情谷一別，16年後啊，又咪再相見翻。痴心情長劍，我邊有咁長命喎？喂，校長啊，四大天王真係話呢張紙巾就係大佬7年前偷食嘅證據？仲話你大佬咧一睇就明白自己衰乜嘢啊！一張紙巾就係破案嘅關鍵，冇可能㗎喎。冇嘢係冇可能嘅。神探伽利略7年前結婚嗰日，唇膏印，yes， 俾我諗到，得咗。哎呀，仔啊，你老婆話同你離婚啦，你仲咁開心嘅？早知係咁啊，我唔使硬啃咗咁多年啦。係，佢諗到傻咗啊！我唔係傻咗老豆，我係諗通咗啊！呢7年嚟，麗心點解成日對我疑心咁重，成日以為我去滾啊？原來啊，佢以為我結婚嗰日對佢不忠啊！哎呀，仔啊，你再搖麻雀咧，我啲骨頭散啊！唔好意思，校長，我興奮過頭。喂，大佬啊，你究竟諗通咗啲乜嘢啊？你講清楚好唔好啊？囉囉攣大酒店，囉囉攣大酒店，尤嘉莉，又關佢事？唔止關佢事，仲關你事啊！呢個唇膏印就係尤嘉莉㗎，你仲唔明？喂，你哋兩兄弟啊，到底明乜嘢啫？邊個係尤嘉莉啊？大島尤嘉莉，好打得嘅日本妹啊！嚇，東洋魔女，你同佢有咩關係啊？我就知你唔想再提呢件事㗎，但係呢個秘密我同你守咗7年。今日如果你唔講清楚嘅話咧，大佬就水洗都唔清㗎啦。你都唔想因為你啊，搞到我同大嫂離婚㗎？
其實尤嘉莉係我7年前嘅女朋友嘅。喂，你應該我哋唔知㗎。唔係啦，你幾時識嘅日本妹㗎？你識過？尤嘉莉咧唔係日本人，佢姓尤叫嘉莉，英文名叫 Yuki。佢的確係好中意日本嘅文化。其實唔止佢，嗰個年代嘅後生仔着衫、飲食、聽歌、玩嘅嘢，有邊個唔跟日本風？我識佢嘅時候，仲響大學讀緊 Year 3，係大學柔道班嘅隊員。頑張って。姉ちゃん、うちにいてはいけないよ。遊びに行こうか。そこだ、問題はおっしゃるね。やめなさい。ちょっと。すごいね。嗰次嘅英雄救美，我相信係上天嘅安排。而我同尤嘉莉就好似日劇裏邊嘅男女主角一樣，開始共度快樂嘅時光。開心嘅日子過得特別快，眨下眼我哋就拍咗拖大半年。原來你除咗中意日本文化之外，仲中意研究香港房屋政策嘅。呢啲咁嘅徙置區咧，幾廿年㗎啦，喺香港啊都拆得七七八八㗎。我咪喺度住咯。你而家知道點解我同你拍咗拖咁耐，都冇帶過你翻屋企坐啦？你咪介意我一路呃住你，冇講你聽我咁窮啊？點會咧？你唔介意，我介意自己窮啊！我阿爸喺地盤度做散工，我媽喺茶餐廳度洗碗。我自細就有一個願望，就係俾心機讀書儲錢，咁我就可以去日本留學。我唔想再過呢啲生活，我唔想再住呢啲地方啊！你有咁正面嘅諗法係好事嚟㗎，我實支持你㗎。你知唔知啊？我爸上個月喺地盤度有意外整親啊！我媽啱啱又俾茶餐廳個老闆炒咗啊！我辛辛苦苦儲埋嗰啲錢，諗住去日本留學，而家冇晒啦！我冇錢再去日本讀書啦！我呢個願望永遠都唔會實現啊！傻妹，唔好喊，你嘅夢想一定可以實現。點解嘅？因為你係我女朋友，你仲有我。我下月畢業咧，我就即刻去揾工賺錢，無論幾辛苦都好，我都會幫你日本讀書。真係㗎？就係咁 ，Yuki 就飛咗過日本，而我畢業之後就即刻揾工儲錢，節衣縮食又做 part time， 寄錢過去日本供佢讀書，完成佢嘅心願。雖然係好辛苦，但係每個月當我收到 Yuki 寄俾我嘅明信片，都係值得嘅。細佬，唔好意思啊，一時陶醉得滯，忙晒型添。咁你就快啲入正題啦！嗱聲講俾校長同埋老豆知，結婚嗰日究竟發生咩事？就喺大佬做老襯嗰日，我話做緊伴郎，就收到 Yuki 嘅電話。原來啊，佢突然間喺日本嗰度飛咗翻嚟，仲約我喺囉囉攣酒店嗰度見面。婷宜 ，Yuki， 妹嚟嘅。
我都話下個月啊，飛去日本見你咯。你做乜咁心急飛嚟見我啫？俾你㗎。俾我？傻妹嚟嘅。雖然我大佬今日大喜結婚日子啊，但係你都唔使送咁大嘅人情幫佢埋單㗎。係多謝你供我日本讀書㗎。你係我女朋友嚟㗎嘛，況且我都冇叫過你還，仲多成倍咁多。你日本唔使使錢嘅咩？哦，你一定係讀得叻，攞獎學金咧，叻女抵錫。我識咗個男人啦，佢大我20年，不過佢好錫我㗎。我聽日飛返去日本，同佢結婚啦。結婚？佢係啲咩人嚟㗎？佢叫咩名啊？三上清安。三上清安？佢賣奶㗎，佢係全日本最大乳業集團嘅老闆嚟㗎。你特登飛過嚟就話俾我聽你要結婚啊？咁我係咪要恭喜你啊？我知佢有幾百億身家，我冇咩？我就係冇。唔好咁啦，晴兒啊！你當我貪錢又好，當我點都好啦。但喺我心目中咧，我真係淨係愛你一個㗎咋。我唔要淨係喺你心目中啊！你估而家電腦可以世界咩？對唔住啊！你好好保重啊！你做咩啊？唔好啦，晴兒，唔好飲啦！晴兒，我唔好飲啦，對唔住啊，你唔好飲啦！你唔好理我！唔好飲啊！三上清安，累人累物，我憎死佢啊！三上清安啊，真係害人不淺嘅。喂，不過仲係同你大佬無關噃。咪係咯，你講嚟講去啊，都未扯到你大佬嗰飯，跟住點啊？跟住我就猛咁懟走，再跟住就斷咗片，咩都唔知咯。唉，再跟住咪到我出場咯。尤加利搞佢唔掂，驚佢出事，焗住打電話揾我幫手。你聽電話先。快啲啦！佢打電話俾我嘅時候，我已經同麗心喺酒樓招呼緊親朋戚友。喂，攞亂大酒店啊！我係晴兒阿哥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打擾你。晴兒佢飲到醉晒啊！分手咪分手咯，好叻咩？哇！搞成咁啊！你好多錢咩？我夠大把錢啊，我幾千億啊！Yuki，唔好離開我。哦，原來俾女飛係嘛？其實我都想陪住佢㗎，不過我趕住上飛機啊。咁你走先啦，呢度我搞掂得啦。你放心喎，有我喺度，佢冇事嘅。咁麻煩晒你啦。得啦得啦得。衰仔，今日你大佬嘅大喜日子，你搞啲咁嘅件嘢，我嘆真係。而家時間差唔多啦，唉，嗱嗱聲搞翻醒你先。啊，好細佬，唉，你失戀你估大晒咩？你都要睇住大佬抬起先得㗎。哎呀，你過嚟先，嘔咗佢啦，嘔咗佢就醒㗎啦。啊，唉，真係揦渣。原來成件事嘅來龍去脈係咁嘅，都係由呢一張有唇膏印嘅紙巾闖出嘅禍。唉，真係曲折離奇，峰迴路轉，感人肺腑啊！咁你哋而家信我清白，冇抱住老婆出去搞搞震啦。你老婆信你先至得噶嘛，你都知道你老婆係幾啷禮噶啦。咁佢嬲禮係應該嘅，一個女人知道自己老公對佢不忠喎，唔通可以當冇事啊？屈住喺個心度7年啊，唔開心啊，呢啲日子都唔知點過啊！家嫂又係嘅，有乜事啊咪講出嚟咯。依家搞到啊兩敗俱傷，作賤人哋啊，仲作賤埋自己啊！仲講？哦，呢兩句我收翻啊！
唉，總言之呢個夢會咧就真係冤枉。不過而家都好嘅，真相大白咯，同麗心解釋清楚應該冇事嘅。嚇！阿心揾人送翻個盒嚟係咩意思咧嚇？會唔會係美金嚟嘅咧嚇？用錢嚟帶麗心姐啊？使乜估啊？打開佢咪知咯。戒指？咁即係點啊？佢唔肯離婚啊？咦？字條嚟嘅噃。麗心，如果想知道7年前偷食嘅來龍去脈，見自明天請到囉囉攣酒店206號房相見。老公心。book 埋同一間房，揾埋一模一樣嘅道具，而家時間、地點、人物全部都齊晒，案件重演。麗心照計冇理由唔信啦啩？拾音大陣仗啊！你估鑑證實錄 CSI 咩？都話咗案件重演咯，而家重演7年前嘅冤情啊嘛，所以每一個細節咧都要認真㗎。我怕你搞咁多嘢出嚟，搞出一大頭佛啫。你個頭髮，喂，亂地先啦。搞咩啫？啱啱先梳好又整到亂晒。喂，嗰日我入嚟嗰陣啊，你就係成劈爛泥咁樣瞓咗喺度，瞓咗度先。然之後咧啲衫就搲晒嘅，冇咁整齊啊嘛。喂，大佬啊，你咁樣同我哋做證據冇分別嘅啫喎。嚇？咁啊差唔多。而家仲爭一樣嘢，爭個女主角啊嘛，得我哋2條友啊，揾邊個扮尤嘉利啫？我梗有方法啦，一早準備好㗎啦。噔，尤嘉利小姐到。唔係話大佬，咁都得？好啦，而家主角就齊晒啦，仲爭啲咩咧？啊，尤嘉利小姐嘅唇膏印啊！嗱，細佬，你唔好喐啊！係嗱，大佬你唔係想為咗大佬下半生嘅幸福，細佬你一定要犧牲啊！你試下埋嚟啊！我真係打你㗎我！你唔好喐！嚟！小姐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想 book 206號房。唔好意思啊，206號房已經有人住緊啦。咁我 book 隔離嗰間207號房。可以啊，小姐麻煩證件啦。新聞太太，你同三順先生上207號房等我做完啲手續，我會翻上嚟㗎啦。又會咁遲都未到嘅，尤嘉利就嚟漏晒氣㗎咯喎！我驚係我等到漏氣咋。嚟啦！快啲準備，擺好啲個姿勢啊！老婆，有嘢快啲講啊！我冇耐性再聽你講大話。你入嚟先啦。喂，呢兩個咪變態㗎！你冷靜啲，聽我講，我哋係想案件重演啊！我哋知你咧，以為大佬結婚嗰日嚟酒店嗰度搞三搞四，所以咪案件重演當日嘅真實情況俾你睇咯。係啊，口講咧你實唔信㗎，你睇完之後就知道係一場誤會嚟㗎啦。好，我就俾埋最後一次機會你。如果你再呃我嘅話，去律師樓見啦。哦，細佬啊，嗱你真係要做得逼真少少啊嚇！3、2、1 ，Action！ 話説咧，當日就係我情深嘅結婚大喜日子。恭喜晒！多謝。細佬佢接到佢女朋友打嚟嘅電話，約咗佢嚟囉囉攣大酒店206號房。青衣，尤嘉利。三順先生咧，喺露台。
我由家里走咗之後咧，我就抬咗細佬入廁所，幫佢扣喉嘔到乾乾淨淨之後咧，嗱，最關鍵嘅時刻到啦！就係咁，一單7年嘅冤情就咁形成咗啦。我連一對恩愛夫妻，就係因為呢個誤會，足足折磨咗7年，真係聞者都傷心，見者都流淚啊！但老婆啊，成場大龍鳳做足晒㗎啦，你唔會咁都唔信啊嘛？大嫂啊，就係咁樣咧，大佬一直同我守住呢個秘密咁多年，佢真係冇呃你㗎。聽落咧又有少少似真咁，不過我仲係有啲嘢唔係好明。OK， 問答遊戲開始，有問必答。問啦。嗱，阿姨啊，你日文不嬲都唔識㗎，你點會識到日本女朋友咧？佢唔係真係日本人嚟㗎，佢個名似咋，佢姓游，叫嘉莉啫。哦，個名似啫，嗱又當你多一通啦。有樣嘢我更加唔明嘅，嗱三聚氰胺係人都知係化學品嚟㗎啦，有乜理由係個日本人咧？哎呀，嗰啲唔係食壞人嗰啲三聚氰胺啊，係三上氰胺，佢係日本乳業大亨。係啊，尤嘉莉咧喺日本讀書嗰時識嘅。哦，咁我明啦，即係尤嘉莉睇上三上先生有錢，所以咧，咪跟咗佢咯，跟住好絕情咁同細佬分咗手啦。大佬，跟住落去嗰啲，你幫我講埋落去。得。嗰個尤嘉莉即係一腳踏兩船。嗱，聽日咧就同三上先生結婚，今日咧就嚟揾阿二再續前緣。喂，佢唔驚俾三上先生知道？咁我諗尤嘉莉唔會蠢到話俾三上知啩，但係咁喎。大佬，你唔好再作古仔呃阿大嫂啦。作古仔？嚇？咩作古仔啊？咩尤嘉莉咩三上氰胺，全部都係大佬同我作出嚟呃你嘅啫。我哋查翻7年前嘅新聞咧，知道嗰日有個女仔嫁咗俾個日本人，所以我哋先至，所以就作古仔出嚟呃我啦。情深係咪？唔係啊，老婆，紙巾上面個唇膏印係真㗎，係真係個北姑㗎。北姑，嗰只係我唔啱，不過我咁樣做都係想你結婚之前留翻啲美好回憶，所以我先出埋錢 book 埋房，叫埋條女上嚟，條女就係叫尤嘉莉。你個衰仔，你冇玩啊！你大嫂真係信係真㗎，老婆。情深你好嘢，我仲俾機會你解釋。老婆，我冇你咁嘅老公啊！你等佢收離婚信啦。老婆，老婆，對唔住啊，大佬，我遲啲會同你解釋翻㗎。三上，你見點啊？三上，唔得啦，太太，三上先生病發，你即刻送去醫院啊！大丈夫係我，半世夜過咗，你為何認住我去夜蒲陪弟哥？實在督波唱緊 K 歌，點樣復課？你要信我，你襯我實在係 very nice。I love you, you love me，冧得我愛你。愛你 ，oh oh oh very nice。你似上我追，愛而我愛，似恨何來？大丈夫係我，最愛係拍拖。有陣時甜蜜過，有陣時狂鬧我。